今日開箱新產品，佢就係 Kevo 嘅 Mighty Air Pump。佢係一款冇內置電池、靠梯絲供電、隨插隨用嘅迷你氣泵，內置8個接頭，不論你係真空收納袋定係露營氣墊床，佢都一個搞掂晒啊！唔好睇佢外表好似玩具咁，佢實際輸出有3.5 kPa， 每分鐘300公升嘅流量，出國旅遊抽真空收納都可以輕鬆解決。佢係我目前見過體積最細、最有質感，只係重30 gram 嘅迷你充氣泵。佢唔係玩具，係一款實力強大嘅工具嚟㗎。想要極致輕量同效能嘅你，唔好錯過啊！